陳女士你好啦，咁而家啱啱安置落嚟，都想問下呢段時間咧攞翻啲資助咧，點樣幫到你哋？我哋而家政府有嗰個租金津貼俾我哋啦，咁又有我哋嘅搬遷津貼啦，咁我哋咧就其實呢度要租就有一部分就交咗租，咁有部分咧我哋會儲落嚟咧，就留翻第日需要政府話會換屋俾我哋嘅時候咧，咁我哋會換個新屋企嘅時候，我哋有好多嘅支出，因為我哋係長者，係退咗休嘅老人家嚟嘅，咁我哋咧就係要用我哋嘅積蓄去維生嘅。咁你知啦，如果佢第日有個新屋企俾我哋，咁我哋都會添置啲新家具啊咁樣咯嚇，咁就會慢慢用嗰嚿錢去維持我哋日後嘅生活。呢度咧就房協，我哋入嚟住嘅時候咧，咁已經有基本嘅電器啦，有雪櫃啊、洗衣機啊、沖涼嘅熱水爐啊咁樣。咁咧慢慢咧，佢哋又安排有冷氣啊。電磁爐都係佢哋俾我哋嘅，咁有飯煲啊，即係普通嘅家具都有啦，咁樣，咁佢哋都幾好嘅，同埋香港仔呢邊咧有好多社福機構咧，咁佢都會即係提供啲福袋啊。入邊咧有啲食物啊，有啲普通嘅即係諸如廁紙啊、洗潔精啊、番梘啊嗰啲咁俾我哋，仲有我哋啲窗簾布咧係佢哋即係義工上嚟幫我哋裝埋啊，送埋窗簾布俾我哋啊。咁原先咧我哋就諗住揾人哋嚟做嘅，咁但係佢哋真係好好咯，咁樣我好中意嘅。翻嚟幾多樓嘅，覺得呢邊嘅環境點樣？咁樣咯，覺得都好嘅嚇，起碼有瓦遮頭啦。咁雖然係冇我以前間屋咁大，咁但係起碼佢有新井啦。我諗唔會再有火警呢一樣嘢，即係個威脅咯。因為佢間屋新啊，所有同埋我哋都用無火煮食，因為對火警都係有個陰影嘅，所以我哋儘管有個煤氣爐，但係我哋通常都係用電磁爐嚇，因為對火呢一樣嘢真係驚咗咯咁樣。